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而家咧有身處呢個地方咧。咁如果大家有睇我上一條影片咧，都知道我又嚟咗深圳呢度啦。咁我今次咧都係住翻同一間嘅酒店嘅。就係住呢間建國僕人酒店。今晚會去一間餐廳咧，就訂咗位食呢個omakase。咁因為上次嗰間咧實在要 walk in 去排隊咧，就實在太多人，所以就今次就去咗第二間上網揾咗咧，就可以去到 book 位嘅。咁同埋佢好處咧，佢頭先都有打電話俾我啦，咁同我講話可以預先咧揀定想食啲咩，咁就佢就叫師傅咧就到時預翻材料咧去製作食物嘅。咁我哋一陣間見咧。咁我喺大眾點評上面咧就揀咗呢個298嘅套餐。咁當中咧最想推介咧就係呢個海膽三文治。咁因為咧我平時都好少食海膽嘅。咁呢個海膽食落去咧係非常之鮮甜，同埋冇海水味嘅。咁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嘅話，都可以試下呢個。咁因為佢可能每季食材都唔同，所以咧就個 menu 咧都可能隨時有機會轉嘅。咁多謝大家收睇今次嘅影片。咁離開之前啦，都大家仲未訂閱頻道嘅話咧，都可以去訂閱我條頻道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